吳卓羲同張馨予本來愛得轟轟烈烈嘅，點知突然之間就傳咗分手咯。呢件事真係撲朔迷離噶啦。咁最近盛傳有小三出現，導致張馨予決定放手。吳卓羲拍攝外景嘅時候就幫自己解話啦。有啲咁，我有時我都有，即係我都有影。咁你其實係一個朋友咁去影一啲咁嘅相，其實我覺得係一啲即係一啲好普通嘅，又唔係一啲。即係我自己沖涼嘅照片，咁我覺得係即係咁影相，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嘅嚇。咁就所以就係咯。咁呢件事就其實唔想再講太多啦。咁即係唔想再越描越黑。咁佢都好唔即係唔好意思，都會話俾我聽，想會幫我去講翻澄清翻呢件事嚇。咁希望就係咯，盡快了結呢件事啦。兩個都真係朋友定？朋友。但係會唔會係大小三即係影響？冇，唔關事嘅嚇，唔關事嘅嚇。每件事都分開個別嘅例子嚟嘅嚇，咁唔關事嘅，咁所以就係咯。咁其他即係回應咗就唔回應啦。